早晨大家好，欢迎来到2月15号的 Financial Market。看回亚洲消息先，中国刚刚公布了1月份的 CPI， 同比增长了 2.5%， 创了两年半的新高，也都公布了1月份的 PPI， 同比增长了 6.9%， 创了5年的新高。这方面似乎引起了对通胀这方面的一些忧虑，接下来似乎个货币政策就都是可能都是偏緊多過偏鬆。唔係，其實呢個消息啦，咁大家知道，琴日咧，其實個市場裏邊都比較炒得比較熱嘅，因為一來咧，大家知道咧，其實喺上年嘅三月份咧，習近平就開佢個經濟政策會議裏邊咧，就已經提及到佢點樣去我哋叫控去產能啊、去庫存啊，同埋點樣去積極嘅叫做刺激內需啦。咁其實咧，事隔接近一年咧，結果大家睇到啦，個 CPI 同個 PPI 咧，即確係上翻去個預期，尤其是係個 PPI 咧升得最得人驚啊！因為大家記6.9%，話都好犀利。大家唔止停停係睇6.9咁簡單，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其實過去金融海嘯完咗之後咧，其實國內的確係我哋見到好多嘅所謂叫大宗商品上升啊，導致到我哋見到你可以話咧，整個包括埋澳洲加息啊，都可以係涉及到就係。當量化寬，當金融海嘯之後咧，你發覺呢個刺激咧，能夠令到全球即刻有一個叫做經濟回暖嘅其中一個元素。但係就係因為咁啊，導致到之後，如果大家記得之後嘅所有 PPI 咧，係全部都係負值，而且負咗48个月啊，4年嘅時間。咁而家你發覺咧，一月份出嚟呢個數字咧，已經即刻飆咗上去6.9咧，咁就可以證明到其實個通脹嚟得好比較快，亦都可以睇到咧點解近排啊，無論黑色系啊，你見到咁多嘅一啲原材料上升得比較急啊，銅啊呢啲全部都升得比較急啊。其實呢個亦都係嗱，仲有一樣嘢大家要注意，因為一月份事實上大家知道啦，啱啱過啫嘛，你好差唔多叫做最尾嘅10几日咧，基本上就過年啦。基本上你會諗翻前，即係得20多日係我可以話有什麼生產咧？大家都知道啦，你有春運，又要所有嘅農民勞工就要回鄉。咁其實咧應該代表咗咧，其實個 PPI 上嗰個增幅咧或者升嘅速度咧都相當之驚人啦。咁大家就要留意二月份咧，即係話二月份嘅 PPI 會唔會進一步攀升啦？如果係嘅話咧，咁即係嚟緊未國內收緊銀根就必然㗎啦，咁啊，同埋會唔會真係會加息咧？呢樣嘢大家就要留意。係啊，所以即係大家都要留意啊，二月份啊，即係後月嘅數字啦。咁啊，另外就即係資金面方面啦，咁即係其實過一年之後，其實都係即係一路都啊個逆回購方面都停咗幾日啦，咁啊亦都即係一路有淨回籠咁樣。咁啊，今日嚟講，雖然將央行有一個1300亿嘅逆回購操作啦，咁因為同期亦都有啲到期啦，咁所以都係有淨回籠1000亿噶嚇，咁即係似乎持續都係有即係回籠嘅現象喺資金方面。嗱，其實大家又記得咧，咁啊啱啱過一年啦，咁其實佢之前喺過年前咧幾個咩嗰啲咩粉咩粉啦，咁其實咧就有幾個到期嘅，尤其是佢個 S 嗰個唔知叫咩話啦，係嗰個係短期嘅，短期嗰個啦，就應該啱啱過咗年咧，就應該會有個回購就會有個叫市場嘅資金收緊嘅。不過咧，大家亦都要注意一樣嘢，頭先講話譬如嘅 CPI 同 PPI 上咗去啦，但係上一月份嗰個信貸嗰個幅波嗰個量咧就相當驚人，去到30000多亿嘅。咁即係話大家會睇到啦，雖然我哋見到而家嘅資金收緊啦，但係一月份其實放貸係有啲過咗籠嘅。咁可能亦都會導致到咧嚟緊呢段期間佢資金會收得特別會快咯，亦都預咗大家應該其實喺過年前當我見到有咁多啲咁嘅粉出招咧，都係預咗一個短期嘅信貸嘅啫，因為一路都講啊，你一月份始終都會回鄉，可能真係會比較多錢會提出嚟嘅，咁所以先會增加咗佢比較多嘅貸款啦。咁可能就係一個我要同大家講啦，如果你睇翻曬成個國內嗰個數字去睇咧，其實一月份通常都係會有個可以話係季度性嘅一個增長比較多啦，咁啊睇下咧二月份會唔會咧係收得比較急嘅呢樣嘢，因為始終咧大家知道啦，咁你而家美國總統新總上到台之後咧，咁佢對於人民幣可能會比較敏感，同埋國內應該係希望嗰所謂叫做資金外流嗰個情況，亦都係比較多人注視嘅嚇，呢一 part 大家又要留意咯。係啊，所以嚟緊睇下即係會唔會持續收税啊嚇。
咁啊，另外啦，咁啊，即係特朗普喺即係啱啱即係同啊習主席通完電話之後咧，似乎就喺呢個即係匯率操控即係嘅指控方面咧，就似乎即係收斂咗咁樣。咁啊，而家咧就啱啱即係根據《華爾街日報》咧就消息指咧，美國正係考慮將任何嘅匯率操縱定義為不公平嘅補貼，就唔係單係即係指中國呢方面咁樣。咁啊，即係似乎即係個立場啊，有少少軟化，即係呢期就有少少軟化。嗱，其實亦都，但係時間點方面，始終我都覺得大家要注意就係話，佢喺呢一段期間，咁大家知道上個禮拜你啊安倍晉三係訪問緊啊美國嘅期間咧，佢同呢個習近平通電話同埋啊有信嘅來往，咁而大家見到咧，裏邊嘅內容似乎就一個比較祥和嘅氣氛啦。咁其實啊，可能會反映咗啦，即係話美國都會睇到啦，如果啊！佢嚟緊嘅亞太戰略，雖然佢停咗 TPP 啊，但係相信佢仍然有好多嘢係需要啊日本嗰邊嘅合作噶嘛。咁但係咧，似乎佢同啊美啊中國嗰邊咧，又好似就唔想話將件事搞得咁惡劣膽，所以先會導致到大家咦，似乎真係有啲緩和氣氛。不過始終都係嗰句啦，因為大家要知啦，其實國內其實我哋見到美國嘅新總統其實已經有好多麻煩嘢發生咗啦，咁可能亦都會導致到咧佢好多外交政策咧就會接緩啲嘅。咁你安倍過咗嚟就已經翹咗鞋啦，咁啊中國嗰邊又會點做咧？咁大家就要留意啊。係啊，睇下一次即係會唔會出招啦。咁但係始終國內方面都有兩手準備嘅，尤其是對貿易戰方面啊。咁雖然即係暫時仲未出咩重招，咁但係就即係喺據呢個即係新浪網消息稱咧，就係喺外管局啊上海嘅分局咧已經開始咧對一啲對美國出口同埋或者跨境收支較大嘅一啲上海企業咧進行一啲嘅調研啦。咁啊，即係可能係一個評估一下，即係一旦貿易戰開展嘅話咧，即係對佢哋個影響有幾大咁樣。喂，嗱呢單嗱呢樣真係唔好意思。其實呢一路都見到特朗普，雖然你見到他說話呢是比較誇張，同埋他似乎外交那邊經常都說要美國優先，但呢其實大家要知道你發覺他是預做，即其實他所說的話是早了，即是說我覺得是蠢了一點，即你這麼早表露了你自己的身份和你的態度，其實你是給了很多時間中國去做所謂叫準備的，沒錯，即是預你會怎麼打，因為大家看到你其實搞來搞去都是幾個主要都要一些所謂叫做我們看到的所謂叫原材料，另外你看到大型的一些所謂叫機器，那你會是針對，那大家看到在由一月份嗰一個月裏邊，你見到佢幾個所謂叫做徵收比較懲罰性嘅關税，你都發覺係相對係較大型嘅一啲所謂叫機械嘅。咁其實咧已經會令到中國咧會一定會有兩種，因為同埋大家要知啦，差唔多每次美國嘅總統選舉咧，你中國問題都會攞咗出嚟講啦。咁好幾次都會導致到中國就會評估翻，喂究竟我需要又即係好老實講，都預咗係又要跌啲俾佢啦。咁但係有邊啲嘢又要針對翻，同埋調翻轉，如果佢真係會過分嘅，咁你又？有咩反制措施咧？咁其實呢幾樣嘢，同埋仲有一樣嘢，大家會見到，其實大約一月份咧，人民幣係其實個所謂叫升值幅度係相對快翻㗎，因為大家知道美金咧喺一月份嘅第一個交易日係創咗新高之後咧，其實一月份係跌咗接近5% 咁滯啊個美元指數啊，所以其實亦都會導致到人民幣，大家你一路話佢嗰個所謂叫做貶值貨幣去刺激出口咧，係好似同事實不符啊，冇錯，咁所以大家會知道你都要講嘢有理由得㗎，唔係話淨係你話美國優先惡曬㗎嘛，大佬。冇錯，所以呢方面其實就即係做定好準備啦嚇。咁啊，美國消息方面啦，咁啊，耶倫啊，聯儲局主席耶倫啱啱亦都發表言論啦，咁啊，即係佢話就等待太遲嘅加息，其實係不明智噶，咁啊，即係呢個將會喺未來數月嘅討論資產負債表嘅規模，咁即係即將召開嘅會議究竟係指下一次啊，定係再下一次咧？呢樣嘢真係有少少令人揣測。嗱，有一樣嘢大家要知啊，我記得佢一月份嘅會議息會議之後嘅會議聲明咧，其實咧大家覺得有啲行貨話，雖然你見到佢嘅態度就好似積極咗咧，換咗個老細啊嘛。咁但係大家亦都知道啦。咁你新總統即係唔單止小氣，仲會報仇啊嘛。即係你講嘢唔啱，佢聽佢都會喐你噶嘛。大爺嚟都預咗唔嬲噶啦嘛，做呢期就冇錯冇錯，所以可能就即係都係暢所欲言都唔定噶啦。咁但係大家又會見到咧，佢琴日雖然有大家都會覺得有個加息嗰個預期喺度啊，但係似乎美股都仲係相當之堅挺喎。冇錯嚇，係啊，個道指啊又再向上升嚇。
但係呢個即係似乎對加息預期就會唔會即係升温？一定會多翻一頭先都講啦，因為你始終我見到一月份嗰個會議記錄咧，睇出嚟真係冇乜俾到大家嗰個加息預期咁強烈啦。而且大家要知道喺上年雖然加咗一次息嘅，但如果大家有印象啦，由一月去到十一月咧，差唔多係每到議息前嗰個禮拜，個市都炒加息預期噶嘛。你記得我哋冇錯，日日都要講一次啦，托住個加息預期嘅嚇。係咪先？所以大家就會知道咧，雖然一月份出嚟。嗰個亦都見到個失業率咧，雖然就叫做回升翻啲啊，但你見到個浪花好，其實係可以大做文章啊嘛，即係話你可以將個加息推前啲，令到個市場叫做增加翻對呢個加息預期啊嘛。咁所以琴日嗰個聽證會咧，雖然你可以話耶倫其實可以話嚟緊新總統嗰個所謂嗰、那個佢嗰個政策會點做，同埋琴日佢嗰個會嗰、那個聽證會裏邊都會提到啦。幾個重要問題啊，包括就係話嚟緊嘅貨幣政策究竟點做咧？咁佢就認為係自己預計唔到嘅。咁其實即係調翻轉就打翻你而家政府一巴啦。咁你想點先？因為一路都唔知佢貨幣政策啊。係啊，其實即係又想美金弱，又要想加息，即係你好多嘢真係其實係矛盾㗎。係啊，因為你又要人哋回流，又需要呢樣嘢，咁但係你又話人哋去貶值，又想去值。又話要加呢個邊境税，咁其實好多嘢，喂，你根本仲係啦，冇錯。究竟想點啊？似乎真係都係有啲混亂嚇。咁啊，另外就美國方面啦，亦都啱啱公布咗月份嘅 PPI 啊，咁啊環比就增咗咗0.6%，咁啊好過預期嘅0.3%，亦都係2012年9月以嚟嘅最大增幅添㗎嚇。咁啊，可能即係呢期就受住一啲能源產品啊、油呢方面嘅價格影響。係啊，但係另外始終你見到啦，嗱，雖然兩邊都升啊，但係你發覺咧，美國個 PPI 似乎都未冇。國內嗰個增長咁多啊，咁同埋大家會知啦。如果國內增長咁多，又話世界工廠嘅話，會唔會導致到中國嘅產出嗰個價格會上升得比較快咧？又係大家要關注。咁即係你美國都會受嘅一樣啊。係，冇錯。咁啊，另外啦，咁啊，即係呢個特朗普啦，咁啊，即係啱啱亦都即係宣布推翻呢個奧巴馬時代嘅反腐敗規則喎。咁即係呢方面就即係牽涉到關於石油啊、天然氣啊、礦業個公司披露。向披露外國政府的一啲嘅捐款咁樣嘅，咁即係之前又話即係佢嘅國務卿亦都係即係油嘅公司嘅人啦，咁而家又將油呢方面嘅規管即係又打破咗，咁所以即係會唔會令人想起即係有啲關聯啊？其實的確係有好大問題啊！呢件事嗱，第一樣嘢大家會知咧，其實佢上任咧，國會已經推翻咗佢本身嗰個所謂叫做腐敗或者道德委員會嗰個所謂叫做對於每一個議員嘅一啲監察㗎啦。咁啊，再加埋咧，咁但係今次呢一單，大家就唔好啦，因為大家電影都拍咗一套啦。因為大家如果記得咧，奧巴馬點解會喺對石油能源嗰邊會有咁多嘅一啲調查，就係因為 BP 你喺墨西哥。喂，爆了個油田啊嘛，賠成8多億㗎嘛，所以先會導致到而當時咧點樣想逼呢個 PP 咧，就要完全負責曬整個墨西哥漏油事件，所以先會導致到咧奧巴馬嗰邊收緊得比較多，而導致到 PP 咧直情係叫做蝕得好金㗎嘛，直情係成間公司嘅營運都開始有出現問題啊嘛，所以大家會知啦。咁喂，咁但係而家你見唔到石油公司有任何嘅一啲需要輔助嘅嘢㗎，其實咁點解你咁快要？哎呀，呢幾樣嘢其實令人詬病嘅，令人即係嚇有啲就係呢方面嘅錢。喂，其實你俾咗好多優惠佢哋喎，大佬你已經即刻開翻嗰兩條油管建築，已經令到好多嘅所謂石油公司有新嘅好多營運啊，同埋呢啲咁嘅建設啦。因為大家都知道輸油管道有某啲嘅安全規格㗎，同埋對於現時嚟講，對美國嚟講比較重要㗎。咁所以係咪真係？係咪真係一為咗美國經濟優先或者製造就業要做咁多嘢咧？我覺得大家真係有啲應該要商榷嘅地方嚇。咁啊，歐洲消息方面啦，咁啊啱啱歐元區亦都公布咗第四季度嘅 GDP 啊，咁啊同比增速就下調去到1.7%，咁啊低過預期嘅咁啊，即係都唔會預佢話特別靚仔。係啊，但係又冇諗過咁快又即係第四季差翻咁多係啊。咁係啊，即係所以覺得即係始終個增長都係力度真係。咁即係大家會見到咧，歐洲咧德國。
幫唔到，不過咧即係幫唔到整個歐盟咯，即係佢唔可以將以往咧東西咧統一嗰一下點樣帶旺翻所謂叫做東歐嗰啲嘅加盟國啊。咁其實大家都見到，似乎歐洲今年都仲係多事之秋啊。咁再嚟緊咁多大選添嚇。咁啊，另外希臘啦，咁啊即係佢個債務危機持續發酵啦。咁啊，似乎即係債權人喺呢方面即係談判陷入咗僵局啊。咁啊，當然市場係擔憂啊，即係加上佢第四季嘅經濟又意外萎縮0.4%，即係雪上加霜。所以就話點解大家要留意咧？希臘差唔多年中每年年中都有啲咁嘅問題出嚟嘅。咁啊，睇下究竟點搞啦？今次又使唔使叫做又話喂喂，你可唔可以又要去還少啲咧？又要嚟縮啦。如果搞唔掂啊，分分鐘又會再脱歐啊！呢樣嘢又會再醖釀嚇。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數據方面啦，今晚有呢個美國嘅消費者物價指數，大家留意啦。咁啊，時間差唔多，聽日同一時間同大家見面。